如果有一個地方可以俾你喺維港嘅璀璨燈火之下，再加入水墨色彩嘅江南生活，咁佢個名一定係肇慶。第一站嚟到肇慶嘅魯迅古里，全國重點文物保護單位。青石板路引向百草園同埋三味書屋，喺魯迅筆下嘅童年樂園，不禁令人想起光滑嘅石井欄、高大嘅皂莢樹、刻着祖字嘅書台。故里不僅是紀念館，更係一座活着嘅江南生活博物館。我現在是小魯迅，魯迅的感覺，魯迅黃酒拿鐵，要不要來一杯？倉橋直街，一條與水共生嘅古河，好吃，黃酒味很濃郁。我覺得同餃子差唔多感覺。呢度小食嘅煙火氣同埋黃酒咖啡嘅甜香交織。Hello， 烏篷船搖過水波，顯露出江南生活嘅純真樸實。肇慶嘅江南底色係琥珀色，行入黃酒集團嘅中央酒庫，就好似行入咗一座時間嘅殿堂。每一個酒壇都喺度進行緊一場安靜嘅發酵。呢度有魯迅喜歡嘅味道，亦都有黃仁勳點購嘅同款黃酒。喺咸亨酒店學住孔乙己嘅樣。你看這裡這麼多菜，就是紹興的石碗頭。如果緣分嚟到，可以喺黃酒小鎮邂逅一場水上婚禮。喺蘭亭，當現代人習慣喺密閉嘅空間高效咁交換資訊，1000多年前嘅文人卻選擇喺開闊嘅山水間進行一場漫至以水流速度為計時嘅雅集。安昌你好，我來了。去安昌古鎮行下，嗰度掛滿晒象鴨，空氣入邊彌漫住陽光同埋時間結合產生嘅鹹香。喺東湖嘅陶公洞入邊，當外界嘅聲音突然消失，剩下頭頂嘅一線天光與船長劃開嘅水聲，你會明白靜原來係有形狀、有重量。肇慶從來都唔係淨係得一面，你可以喺冰雪世界入邊飛馳而下，或者喺卡丁車嘅賽道上面追逐風嘅軌跡。2日1夜實在太短，肇慶嘅美遠不止於此。為父親揀咗一壺手作花雕，為母親揀咗一串明亮嘅珍珠。呢啲被風土滋養嘅禮物，更懂得如何承載心意。香港出發，半日車程就可以一腳踏進江南嘅生活。呢度嘅小橋流水依舊，小巷深處飄着酒香，唔會催你打卡，淨係會邀請你停留。